大家好，我係蘭姨。呢度有一箱咧，好大箱，我都要坐低嚟同大家分享。咁好啦，呢箱係咩咧？大家咧間唔中都會不上去玩噶嘛。咁蘭姨而家咧呢段時間咧，今年開始咧跟啲細路仔咧不想上去上面玩下，同埋咧會住下啲民宿，專揀民宿去住。咁啊，上次去咗一間咧，即係我覺得幾好啊。嚟緊又有咯，咁啊，大家咧要密切留意。咁我講到呢啲內容，大家會唔會估到呢個咁大箱嘅嘢咧係啲咩咧？就會準備咗幾樣嘢嘅，睇咗呢張咁勁嘅嘢先。好啦，今日就特別啲，要喺呢個房裏邊做啊，開箱俾大家睇。今日出邊咧搞緊拜神嘅嘢，今日拍唔到俾大家睇。嗱，呢箱嘢，哇，咁靚嘅顏色，開埋俾大家睇啦。相信大家都會好心急啦，見到有啲碌喺度係嘛？哇！淨係睇個紙皮盒咧，就已經好經典。仲有個咁大嘅袋喺個房度做咧，就真係幾窄下嘅。大家睇到眼前呢個，我話又係嗰句啦。今年搞咩咧？全部綠色喎。咁呢一個箱咧就係24寸嘅。咁呢個24寸比我預算係大嘅。頭先講開北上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俾我準備上去玩嘅篋嚟嘅。佢呢個真係大咗好多。我平時睇到一啲嘅24咧，係細過呢個 size， 我唔知點解呢個嚟到咁大個。有啲常見嘅有少少唔同，中間呢度咧係咪黑色嘅？咁呢一個咧其實係可以加闊嘅，擴充大啲嘅。另外佢會送咗個環保袋，我哋咧唔去旅行嘅時候咧，佢真係幾細心啊呢個。咁佢咧就會有個套俾我哋咧封住個篋嘅，等我哋唔使話擺喺度嘅時候咧會鋪塵啊。睇咗出邊先啦，我哋嘅設計。呢度有啲鈎仔嘅，我攞啲袋仔嚟試下先。譬如咧，我哋通常北上咧都會買下嘢噶嘛，買完啲嘢咧可能唔想喐，要騰空翻隻手咧就可以掛下嘢。咁呢個咧係防撞嘅，同埋呢個其實都係嘅防撞嘅。點解咧？有時我哋可以搭飛機噶嘛，咁呢一個咧其實可以屬於咧4隻腳，咁佢可以掛之餘咧，我哋可以將佢咁樣擺喺個地下度。咁就唔會整花個篋，同埋咧唔會整污糟咗個篋嘅。雙碌嚟嘅，最好買篋買雙碌，唔好買單碌。我即係屋企有個單碌嘅，咁嗰個咧就真係難推嘅。我屋企就係咧好多噶啦，一落樓下就係爛路，咁變咗咧就會好難推。如果雙碌咧，反而可以避免嗰個遇到一啲即係凹凸不平嘅路嘅時候咧，就會好推好多。咁呢度有一個把手啦，呢個把手就麻麻地啦。冇乜作為啦，摸下先，應該冇乜作為。佢如果要抽咧，佢會夾住手指嘅。大家都睇到嗰個空間好少嘅啫。咁同埋咧，呢度有，其實好實淨喎，呢個係唔錯嘅喎，升到2段嘅啫。呢個係最高嘅啦。咁我落翻咧就係呢個啦，即係一般女士嘅高度咧都 OK 嘅。上邊如果想擺多一個 bag 喺度噶嘛，可能就會爭少少。咁另外咧後邊咧咁樣剔一剔咧，佢呢個咧就可以俾我哋咧擺下啲水盅啊。我哋有時行下口渴咧，想買嘢飲咧，就可以飲唔晒就擺住喺度先。好啦，接住我哋睇呢度咯。好啦，呢一個咧就有鎖嘅密碼鎖啦，咁拉又得。呢個係有叉電嘅，咁我就係喜歡咧，即係我哋間唔中咧都可能有需要急用噶嘛，或者同行嘅朋友想叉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叫做輔助下啦。當然我哋個尿袋就要擺喺篋裏邊嘅。好，睇翻呢度，我哋開嘅時候咧，哇！我就係貪呢樣嘢。咁佢呢個咧唔係話打開咗之後咧就瞓晒落嚟嘅，咁佢咧就會有個地方需要我哋貼咗佢先嘅，我貼咗先啦，咁啊整好咗啦。咁咧入邊呢度咧就有個輔助位置嘅，咁我哋將佢咧即係摸着貼咧貼好咗。出去嘅時候行下咧，即係大家都可能即係擺下啲紙巾啦，咁可能有啲濕碎嘢買咗，可能擺呢度都得。即係呢一個咧就真係幾好嘅。我拍攝咧就係打算咧，即係如果帶到呢個篋推嚟推去嘅話咧，咁呢度就係我可以放我拍攝嘅用品啦，又或者一啲需要擺到喺呢度嘅，可能係充電寶啊之類嘅嘢啦。咁呢個位置咧係俾我哋擺平板嘅，咁可以伸到落下邊嘅。咁嗰格嘢咧就喺裏邊嘅，比較薄身嘅，裏面塊布都好似我哋一般嗰啲風褸布咁啦。
咁呢個就冇乜特別，同埋內籠呢個底咧就係咁樣樣啦，有一個間隔可以擺下啲濕星嘢啦。第一步上到去嘅時候咧，通常我哋需要等時間去攞房嘅，咁就呢一個就會方便我可以擺下啲器材，譬如腳架嗰扎嘢啦。呢個篋咧，點解我翻去一日都會打算帶咧？就有一個問題就係我買完啲嘢，背囊咧同埋我哋嗰啲買餸車仔都唔夠擺。咁而家咧就特登即係整一個24寸噶啦，同埋有得擴充噶啦。有時搭飛機我就可以預算買多咗嘢，或者要長途嘅時候咧，即係去7日呢個都可以 OK 嘅。咁有兩邊拉鏈㗎，佢條拉鏈係順嘅，另外嗰條好似係棘棘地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咁樣，我哋就咁打開就得啦。咁呢個勉勉強強可以咁樣打開嘅，咁佢又當然有得箍住啦。佢呢度有個拉鏈嘅，呢一邊咧只不過係車仔嘅手柄裏邊嗰度要遮醜嘅，有可能係我哋需要維修嘅時候方便下啫。另外我就中意咧，佢有啲行李箱咧就有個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未必有乾濕分離嘅設計嘅。咁今次就特登揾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啦。上邊呢度係乾嘅，下邊呢度係濕嘅。咁咧我哋就可以咧容易去分到，即係可能擺下啲呢啲襪仔啊，擺呢度着咗嗰啲，或者啲毛巾已經用過有少少濕氣嗰啲咧，或者出汗出得勁啲衫已經索咗汗咧，佢呢度有塊應該係一啲 PVC 嗰啲咧，類似好似我哋包書膠嗰啲咁嘅，類似啦，或者雨褸啦，即係厚身少少嘅雨褸嗰啲咁嘅質地啦。咁呢一個咧就有防水嘅功能。另外咧，如果我哋即係長途要擺衣服，或者我哋要收埋一啲可能即係化妝用品啦，有紙喎，又咁得意嘅。呢排買啲嘢咧，梗係都咁得意嘅。好啦，呢度又送咗一個叫做呢個香包啊。咁佢咧就有防潮喎，可以擺鞋架啦。我哋拎翻嚟。好，另外咧咁趣致嘅，佢就送咗一啲貼紙啦，冇乜用嘅，俾小朋友玩下啦。佢會有個簡易嘅使用方法嘅。咁好啦，呢度就簡單。好啦，而家咧就睇下啦。呢度咧就係擴充加闊嘅位置。呢條拉鏈同呢條拉鏈好似有少少差別。嗱，呢度咧未擴充嘅時候咧係咁窄嘅，擴充咗4個 cm 左右啦。簡單同大家即係分享下，我今日就買咗呢一個咁樣嘅東西啦。另外呢度要補充少少，佢今次咧呢一個碌咧中間大家未見到會有個彈弓嘅，咁有啲設計即係價錢會高啲噶啦，佢會有個掩咧遮住呢一個嘅彈弓嘅。咁呢一個咧係新一代嘅碌嘅設計，咁有一個叫做避震啦，你要推起上嚟咧，如果有啲高低不平嘅路咧，佢呢個會OK 嘅。咁啊暫時未知啊，呢度有個剎車系統嘅，即係可以撳咗落去都叫做 OK 啦，都算唔錯。咁喺呢一度咧就簡單同大家分享少少嘅新玩意，就係一個24寸可以擴充嘅旅行篋啦。咁呢條影片咧就介紹少少北上去旅行嘅物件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條片咧，又覺得都唔錯喎，咁可以咧同我分享開去。未訂閱嘅你咧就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鐘仔，撳埋全部，第一時間咧就會收到新片嘅通知噶啦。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拜拜。